你阿奶奶錫個仔錫到點先得㗎？即係我啱啱第一次上佢屋企見家長，跟住咧佢就教我，佢要咧俾到埋去先識食嗰啲㗎。嗱，呢度有提子，你試下吉一嚿俾佢啊，跟住我就吉一嚿，跟住我就試下俾佢啦。跟住嗱係咪啊？佢即刻食咗咯。嗱你佢係咁㗎，因為佢唔會自己攞㗎，知唔知啊？跟住我咁啊，跟住我翻轉頭諗翻，佢咪教緊我點樣湊佢個仔。點樣讀字嗰陣啱啱識佢，佢就話咧佢俾人始亂終棄，好慘。佢同我講佢俾人撚屌。咁之後我心諗你咁嘅樣唔係啊嘛，真係啊。其實佢係咪博你同情啊？想追你一個招數。其實嗰陣時真係唔係，嗰陣時真係同佢 friend 嘅。啲男人咧，通常同啲異性 friend 都係講到個樣好忠誠嘅，但係其實男人邊度會有女人 friend 先得？你知唔知點解咁多新抱都咁尊重你嘅原因係你付出得太多？付出到多到點樣咧？佢每日煮9個人飯餸，而家我老10個，唔係而家9個老爺喺醫院，入錯廠，我哋唔應該笑嘅。係，你笑得咁開心咩？以前嘅女性咧，好多都會有一種犧牲型人格啊！我去成全你，我為呢頭家付出，但係其實我有時我真係覺得佢犧牲得太多，青春已經為咗屋企。咁點咧？你而家都係時候出去蒲下㗎啦，係啦，係咪咁啊？人老珠黃。